大家食咗係咪？大家食咗飯嘅，我就教大家點樣做一個可愛天真嘅 presentation skill 啦。咁咧做一個可愛天真 presentation skill 咧，第一樣嘢一定要成日依起下牙啦，係啦。咁你依起下牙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傻笑咧，就已經令到咧啲爺爺啊、auntie uncle 咧，企喺後邊都會好 like 你、好 support 你噶啦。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做呢一個可愛天真嘅 presentation 有一個元素就係你一定要命好。點解會流口水嘅？就係一定你要命好。你命好咧，就做乜都得噶啦，千祈唔好似我嗰啲姐姐咁樣，佢命唔好，選咗幾屆特首都選唔到，仲有咧就係做議員都俾人 DQ 埋，都做唔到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似唔係咁好命嘅人咧，就千祈唔好立亂去做啲天真可愛嘅 presentation 啊！我哋呢啲正正常常命唔係咁好嘅人，就要做翻啲正常嘅 presentation，嗰啲咁好命嘅人，咁天真可愛嘅，就留翻起佢哋回饋社會、服務香港啦。想知道點樣去做啲天真可愛，但係又唔會好低 B，又唔會流口水嘅 presentation skill，可以揾我，我可以幫到你㗎。